Hello，大家好，我係善媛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咧，都我哋癌症自然療法嘅五部曲。五部曲分別有個草本標靶啦，第二中成藥，第三拖水食療，第四排毒，第五戒口。五部曲咧可以真正有效幫助好多患咗癌症嘅病友。而上一條片啊，亦都分享咗草本標靶配合中成藥個成效都係1+1大於3㗎，係有效壓制住癌細胞複製速度啦，殺癌細胞，從而做到止痛呢個功效㗎。如果有緣睇到呢條片咁啱你或者屋企人都好啦，受盡癌症嘅折磨，又想了解下五部曲點樣真正有效幫到自己嘅話，不妨致電查詢啦。我個電話係68987897，68987897，同我哋嘅主管有一個時間嘅見面，有佢專業嘅方案、專業嘅意見，話到俾你聽點樣透過五部曲真正有效幫到你哋㗎。今日同大家先分享個好開心嘅事，就係我哋籌備緊我哋嘅中醫館啦。因為有一日咧，我哋同一個中醫學嘅碩士去溝通，由我哋主管同佢講我哋嘅理念啦、我哋嘅方法啦、我哋點樣草本標靶配合中成藥幫到患者，我哋一拍即合。而家我哋籌備緊中醫館啦。如果個碩士中醫學碩士唔 buy 我哋嘅理念，唔 buy 我哋嘅方法，點會同我哋合作呢？嗱，嚟緊咧，當我哋成立咗、開咗嘅時候，會同大家分享㗎啦。到時大家就直接上我哋中醫館去同我哋嘅主管見面㗎啦。好啦，講翻今日先。其實今日條片咧可以講話有感而發嘅。點解咧？今朝早睇咗啲社交媒體啦，分別有兩個女士，咁啊都係一個話乳癌界 KOL， 同一個咧係賣服裝嘅。佢哋分享佢哋自己治癌嘅歷程同埋經過，同埋佢哋嘅方法。但係兩個咧個結果係乜嘢？都仲未好翻。但係不斷分享咧咩飲輕水啦、聞輕咧、咩高濃度維他命 C 啦、咩飲食治療法啦、聞氧氣啦等等各方面。首先講嗰個 KOL 咧係嗰個乳癌界嗰個啦，佢由病發到而家到復發到擴散嘅時候，佢分別用咗唔同嘅方法，西醫啦，跟住又去咗泰國治療啦，跟住翻嚟聞輕啊、輕水啊、咩維他命，佢不斷去介紹唔同方法啊，揾到個當地嘅主管啊或者老細去分享個成效有幾大。其實如果係得，點解仲未好翻嘅？而佢今朝喺自己嘅社交媒體都同叫啲人唔好再問佢要做幾多次化療先得啊，因為連佢主診醫生都唔知道。佢講話無了期，係咪成世要化療，成世要標靶？係咪進行任何唔同咩聞輕水啊、飲輕水啊、聞輕氣嘅時候可以好翻？其實如果係得嘅，點解佢仍然做緊化療呢？所以其實大家去睇呢啲個案資料嘅時候咧，要深思熟慮，去自己思考邏輯分析，究竟係咪真係有效？好啦，另一個咧就賣衫嘅，佢患咗肺癌，擴散咗去其他唔同嘅器官，咁啊講緊叫人聞氧氣啦，咩飲食治療等等，又拉晒好多人入 group，介紹佢個治療方案，介紹佢所有嘅嘢。咁其實佢有冇既得利益係啲乜嘢咧？係咪佢哋唔使錢去醫病，定係各方面等等，值得大家去思考。如果係得嘅，點解佢仲未好翻嘅？咁你都可以講啊，喂，我咪介紹緊5部曲。但係我哋真係好多成功嘅個案㗎。如果你想知道嘅話，你不妨 WhatsApp 我有圖有真相俾到你哋㗎。嗱，我唔講其他人先啦，先講咗我自己。我都係其中一個乳癌嘅患者，我冇做手術，我冇做任何西嘅治療方案，咩電療、化療、標靶，乜嘢都冇做。我全憑我哋5部曲嘅草本標靶、中成藥、拖水食療、排毒同埋戒口，我係真真正正好翻。何謂真正好翻啊？我唔使再食藥咯，唔使再見醫生咯，唔使再覆診咯，咁先叫做好翻啊！先係幫到個患者啊，而唔係成世食化療、成世食標靶、食一世，甚至乎仲去用其他嘅治療方法幫自己，呢啲唔係叫好翻，係就盡折磨中啊！好啦，講翻今日先。今日同大家分享2個個案嘅，一個就係一個盆腔癌嘅女士啦。咁佢係一個375咁大嘅腫瘤喺個肚度，好硬好實㗎。咁啊，當日醫生要去做咧打化療、打標靶、食化療。佢打咗第一次，做咗第一次治療之後係生不如死、痛不欲生。佢 WhatsApp 同我哋講，叫我哋唔好幫佢啦，唔好再為咗佢諗辦法去幫佢，因為佢想死啊！太痛啦，痛係最折磨人㗎。佢成晚冇得瞓，圍住咗成個幾2個禮拜都搞唔到。咁啊，再我哋透過5部曲去幫佢。首先係咩啊？止痛先啦。佢當晚即時止咗痛，佢話到俾我哋聽，佢可以瞓到5個鐘啦。嗱，重點佢冇食止痛藥㗎嚇，因為佢係唔中意食呢啲嘢㗎。佢冇食任何嘢，就喺度捱住痛，所以佢好得好辛苦。咁啊，透過天然嘅方法，草本標靶配合中成藥，幫到佢止痛，呢個先係有效幫到佢。好啦，跟住到第3次。醫生話佢個止痛唔靚仔啊，要加大個標靶量，加大個化療藥，由1粒半至到3粒，足足加大咗100%啊！咁你點頂啊？
佢初初食嗰時已經係痛到瞓喺度喐唔到啊，仲要加大個劑量，簡直生不如死啊！咁我哋同佢話俾佢聽，你唔好再食個化療藥，停咗化療藥先，由我哋嘅草本標靶配合中成藥去幫你打癌細胞。跟住到下一次再去抽血嘅時候咧，佢所有指數回復翻靚仔啦，指數降低咗，癌腫瘤收細咗少少，咁呢咪先係有效幫到佢咯。如果佢嘅做法食嗰啲高濃度嘅化療藥嘅時候，令到佢生不如死，咁你如果係你會點樣選擇？喂，我睇醫生，我係求治療、求好翻，我唔係求折磨啊！大家都會知道，所有患咗癌症嘅病人都知道，化療同標靶係最折磨人、最痛苦、最重嘅副作用㗎，係打死晒所有自己免疫嘅系統㗎。係咪真係幫到你哋？值得大家去思考啊！咁另外一個咧係子宮頸癌嘅患者嚟嘅，咁佢喺10月頭嚟揾我哋㗎。當其時佢話到俾我哋聽咧，佢做完手術，醫生話俾佢聽，因為你患咗癌症啊，曾經有個癌腫瘤嘅時候，必須食一世嘅化療藥。佢唔想，因為佢曾經有最好嘅朋友同屋企人，就因為化療都未完成晒整個療程，都已經離開咗啦。佢唔想咁樣去離開，所以佢哋選擇唔用化療，揾到我哋去幫佢啦。咁頭一個禮拜用咗藥，用咗中成藥嘅時候咧，佢效果非常之好啊！佢原本小便係刺痛啦，幫佢治到痛，同埋佢曾經咧喺個子宮卵巢啲吉吉地嘅針痛嘅時候，都幫佢治到。跟住第二個禮拜開始啦，就配合草本標靶中成藥，大幫佢做到個效果。呢個咪患者可以想要嘅嘢咯，而家佢可以翻工啦。只係用咗短短嘅20日嘅時間，我哋幫佢做到止痛、殺癌細胞，先至做到咁嘅效果。如果係你會點樣去選擇？係咪化療標靶真係幫到我哋，定係比我更無盡嘅痛苦？值得大家去思考啊！如果有緣睇到呢條片咁啱你，又想了解下5部曲點樣真正幫到自己嘅話，不妨致電查詢啦。我嘅電話係68987897，68987897，同我哋嘅主管約個時間去見面，由佢專業嘅意見、專業嘅方案，話俾你聽點樣透過5部曲真正幫到你哋啦。拜拜。